雞煲煲仔飯。歡迎來到 Red 少齊齊煮，我是 Red 少。其實好多網友都問我中唔中意食飯？嗱，當然啦，我梗係中意食飯啦。我一日唔食2-3碗，我都瞓唔着覺啦。咁今日煮啲特別嘢俾你哋食，我會整個雞煲煲仔飯。咁點整啊？雞煲又濕，煲仔飯又乾，咁點整出嚟咧？咁我 show 俾你睇啊！今日我會整6人份量個煲仔飯，咁呢度有成隻雞啦。No matter what， 一定醃嘢嘅時候啊，要用鹽啊、白胡椒粉。What makes 我個雞煲好 special 啊？就係用 masala， 呢個係一個印度 ingredient 嚟嘅，但係會搞到個雞煲野味啲嘅。落少少得㗎啦，咖喱粉落少少就得啦。生抽、老抽一定要啲顏色啦，蠔油、紹興酒、spring onions、ginger。secret ingredient 係要麻辣油，咁就我會炒一個麻辣包啲料，因為其實我中意我個雞煲麻麻地，所以我加咗多啲麻麻椒同埋啲 fennel seed。死火啦！我今日唔記得帶我個 eye protection， 我眼鏡。越炒越耐啲係越勁咯。我就唔係炒耐就呢個，咁都差唔多啦，差唔多我中意個辣度，咁就倒啲油出嚟。中意再辣啲，咁啊炒耐啲啦。跟住倒落啲雞入邊，再醃佢。見唔見到啊？閃靈靈啊！咁要醃幾耐啊？3個鐘咯。但係如果你醃耐啲啦，就越入味啲。Look at that， 就係咁樣啦。隻雞而家係醃緊，咁我哋去洗米先。因為我係煮緊6人份量，我就倒咗4粒米。呢個煲仔飯我 highly recommend 用泰國香米，條型好，香滑軟熟，不知幾正。整煲仔飯啦，我就會洗啲米4次，浸咗佢20分鐘，所以啲飯會爽啲，好食啲嘅。Let me ask you， 煲仔飯邊 part 係最好食咧？唔係，就係啲飯焦。What is the secret to good 飯焦？就係豬油啊！我就會搽啲豬油喺個煲度，一陣你會見到咩叫好食個飯焦啊！仲有麻辣味添。雞就醃好啊！我哋會整個雞煲醬汁，材料係 peanut butter、豆瓣醬、南乳醬同沙爹醬，撈埋佢先。差唔多好似咁嘅樣，咁啲雞可以炒得啦。我哋會落麻辣湯包、芫茜頭、青紅椒、洋葱同埋紫洋葱同埋葱頭，咁一齊開始煮啦。咁我哋炒雞嘅時候啊，記得落多啲油啊，因為嗰啲油啦，一陣啦，我哋會擺落個煲仔飯度。先擺麻辣湯包先。跟住會落個芫茜頭，擺啲青椒、紅椒，咁去到呢 part 啦，我哋就會攞走芫茜頭、葱頭，擺啲葱入去。咁差唔多啊！我哋擺隻雞入去啊，記得唔好煮熟佢啊，一陣再煲過啊嘛。記得拎走啲芫茜頭同埋啲 cinnamon 啊！如果煮
煮得太耐啦，會苦得滯啊！你見到佢煮成咁啦，我哋會加個醬汁落去 ，slide it in here， 兜下佢先，加咗啲醬汁啦，聞到真係似雞煲喎，很香。你見到差唔多啦，睇住，我哋要嗰啲雞油啊！咁雞就炒好啦，我哋而家就煲飯啦。先，先擺啲米落去，因為我哋整緊6人份量4粒米，我哋就用560 ml dashi， 但係你可以用水嘅，倒落去，冚住先，開中火煲佢9至10分鐘，咁就差唔多啦。開咗佢嚇，啱好，會篤啲窿仔先。跟住咧，我哋會開大啲火先，但係記得呢個係最重要嗰 part， 頭先嗰啲雞油。睇住，我哋就會挑咗佢。我係咁樣做，所以啲飯焦啦，係嘛，會均勻啲嘅。我每1分鐘啦，就係會 move 佢一邊，大約15分鐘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熄細啲火先，開嚟睇下先。雞煲煲仔飯，記得趁熱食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最緊要係要食啲飯焦啊！要食晒啲飯先。呢個就係頭先講咗嗰個麻辣飯焦。係幾脆？You guys learn something from me？ 記得啊 ，CSL me。